靚女，Flamingo，你真係好靚仔啊！靚女，你知唔知道啊？我公司最近有一個投資項目，回報率高達100%噶，唔知你有冇興趣呢？有啊，我聽日就過晒啲錢俾你，好唔好啊？你真係靚仔有型，又識得投資，好叻啊！大嘴鳥，呢隻粉紅色雀仔一睇就真係花花公子嚟噶啦，唔好中佢計啊！你隻馬馬講極都唔明嘅，叫咗你唔好煩住我噶啦，仲喺度阻住晒喎。我而家同呢隻 Flamingo 約會緊噶嘛。大姐大大啊，我真係好擔心大嘴鳥俾嗰隻 Flamingo 呃晒啲錢啊！細佬，乜你咁煩噶？都叫咗好多次你唔好理嗰隻大嘴鳥噶啦，你又自尋煩惱做咩喎？我唔可以唔理佢噶，因為佢係我嘅 first love。first love， 最後のキスはタバコのフェイファンがした苦くて切ない過去に明日の今この庭あなたはどこにいるんだろう誰を思ってるんだ You are always gonna be my love。 いつか誰かとまた恋に落ちても I will remember to love you taught me how You are always gonna be the one。 今はまた悲しい love song。 新しい歌えるまで。Flamingo 啊，我揾咗你好耐啦，點解呢幾個星期你都唔聽我電話嘅？點解最近啲投資完全冇派過息嘅？咩投資啊？蝕晒啦！仲有啊，你記得啊，俾翻手續費我添啊。Flamingo，估唔到你咁狼心狗肺，都係馬馬好啲。各位朋友仔，投資需要謹慎啊！如果見到超高回報率又有靚仔呢，就記得要小心再小心啦！好啦，希望大家中意文文喵同埋文老弟唱歌啦！好啦，咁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建設性留言喎！我哋下集再見啦！